佢嘅名字叫做 Rika 同埋蕭郎，將個舞台交俾佢。嚟臨我嘅戲台睇我嘅演出，咦？點解唔見嘉明嘅呢？咁多位旅行者，你哋有冇見過嘉明啊？佢約咗我去練功，唔知去咗邊度呢？等我告辭去揾下佢先。嚟月冇你要揾嘅嘢，呢度係我嘅戲台，請你哋唔好喺度打交，不過可以成為你嘅鎖門。嘉明。
Thank you，唔該晒我哋嘅香港組合 Rika 同埋蕭郎。